我實在冇辦法 cap 圖，因為我嗰個金咧，我架卡係咁樣嘅，有 Cobra 有 Kili 喺入邊，總之全部一抽過。咁我嗰陣時走咧就應該係呢條線嚟嘅。啱呢張圖係咁食糊係咁食糊，大家知唔知係美金定港紙啊？係美金嚟嘅。哇，碼300幾，全部基本上咧係3位數嘅喎。嗱，6九就係72蚊啦，升到600幾啦 ，OK， 跌咗10倍啦。嗰度幾張單啊？4張咋，爆發㗎啦！但係真係呢啲數據嚟係咁嚟㗎嘛，所以你見我有冇用負嘅 discount 有冇正嘅？正常你打4倍3倍就有咁嘅盈利啦。咁你大前提係咪啊？我唔想輸啊嘛，係咪？所以點解叫一鍵原地保本？你唔需要又 call 又 put，去到第3層嗰陣，而家你再撳個 TP half，你都已經係贏咗啦。